先，坐低先。OK。好啦 ，Daniel，sit down please。好啦，邊個可以話俾我聽？好，坐低。我咪就太多晒。OK。坐低。有啲咩做得好，有啲咩做唔好？做唔係好就。先講做得唔好先啦。OK， 你講。有人一球員唔識得翻去接球防守。OK， 踢球員唔記得翻去防守。OK， 仲有咧，嚟啦。自己一個跑。OK。Daniel，anything you want to say？等陣先，佢講完先。嚇？Anything you want to say is good or bad？ 嚇？有咩好，有啲咩唔好啊？可唔可以講俾我哋聽啊？嚇？陣間翻轉頭 ，you want to say now or you want to come back？ 嚇？OK。咁我哋轉頭再問啦。好啦。我覺得佢咧冇反應。OK， 講你自己先啦，唔好。啊。我咧。你咩嘢？好。講自己，唔係講人哋，我講自己。人哋跑緊嗰陣時，我企住喺度。哦 ，OK， 即係唔喐啦。OK。唔喐㗎，等嗰啲人。哦，等人嚟。我都係㗎，我都係企喺度等佢哋。哦，你又等人嚟，滔企翻喺度。我痕啊隻腳。喺度都痕㗎啦，你坐喺呢度，坐喺呢度先。我要見到你。係嘛？好多窿。邊個好多窿啊？你咪中間嗰啲成日都8推上咯。係啊，坐低先。OK， 過嚟，滔。我過翻嚟呢度啊，我聽唔到你講嘢。我哋冇團體精神。OK。好啦，你哋個個講嗰樣嘢都係有發生嘅 ，OK。咁有啲咩好㗎？頭先你講咗啲唔好嘅喎。諗唔到啊？冇嘢好。唔係有。嚇，咁你講啊，有咩好啊？嗱，如果樣樣都唔好嘅咧，就應該你就輸光蛋，就零分。但係你哋又唔係喎，你哋有 score 喎，你又有 try 喎，即係換句講，你有啲嘢，你哋有啲嘢係做得啱嘅，係做得好嘅。OK。雞翼咯。好啦，雞翼做得好，咁仲有咧？蛋好做到。嚇？魚蛋冇做到。魚蛋冇做到啫，但係雞翼你做得好，咁樣仲有咧？好雞翼。嗱，我話俾你聽，有啲咩做 ？Daniel，you want to say something？ 嚇？等陣先，你係 Daniel 咩？你變咗男仔啊？幾時？我真係覺得佢成日都唔講。喂，你唔係 Daniel 喎，我而家問緊 Daniel 喎 ，Daniel。嚇？有啲咩？係咯，又唔咗 OK， 我同緊 Daniel 講，我唔係同緊你哋講嘅。OK。嚇 ？Daniel。嚇？好文靜啊。OK。我啊，佢愛咗。你唔想講啊？有咩想講同我講啊？嚇 ？You want to say something good or bad? What do you think? Good. What do you think the game? Good. 好定唔好啊？